另外一種咧就係老婆未結婚嗰陣時咧，就用自己嘅姓，跟住咧就改咗自己嘅姓叫做史密夫咁啦。咁於是未結婚嗰陣時有嗰間屋嗰個 title 咪亂咗咯，因為我已經改咗名啊嘛，即係個老婆。咁於是咧，只要佢認得翻係同一個人咧，其實呢啲 cloud 咧做翻個 quiet title action 就搞掂㗎啦。咁最後呢個咧就叫 colour of title。colour of title 咧其實就係呢兩種加埋嘅啫，多姿多彩。咁啊又有 lien 又有 encumbrance 又有個歷史又清晒，就咁嘅啫嘛。咁咧就 cloud of title、chain of title 同 colour of title 係呢三個我哋要認清楚咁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後邊有啲題目咧，佢會即係有啲試題係會問你㗎。咁點解呢度冇寫 cloud 啊 change and cover？ Very good 你 text 我加翻因為咧其實咧係啲書。